又可以當行山棍喎，一物兩用嘅。係啊，可以。行山棍嚟嘅係。唔係實唔係，即係重唔重㗎？重又唔係好重。係喎。即係你隨時咁，我可以挨住咯。嗱，我下，咁咪真係慳好多力咯。對我嚟講覺得好危險。啊，我慣咗佢唔跣嘅。唔先啊！嚇，你可以整低一格就唔危險啊。先你整過。即係咁整低兩格。大膽咁坐啦。咁啊，爭好遠嘅，一啲都唔危險，咁啊舒服好多嘅。大膽咁坐。我唔需要啊，我唔需要咁樣坐。佢隻腳有啲咩？覺得好危險。有啲咩？就係你幫我睇咗啲先啊，可以嗎？等陣先，阿朱太你話我哋兩個要影張相啊！陪講，好難得我，好難得，好唔該晒。我哋服你。阿朱過嚟，嚟，唔係佢過嚟，啊，佢哋兩個好可愛。好，你望住1、2、3，再嚟到半身嘅1、3 ，OK。OK，唔該。我兩個影張。同我兩個。梗係啦，兩個幕我。好。好似你冇攞我相機影喎，真係冇用喎。佢會開上。哦，係啊。你兩公婆咧？想唔想同你兩公婆影啊？俾個相機佢。攞嚟。相機去邊啊？喐佢啦，我唔識啊。喐佢啦，再喐佢啦。哦，而家相機啦。哎，我想開小啊！唔好意思。攬住啦，傻佬。你想幾少啊你？誒，1、2、3。反老還童啊！ OK。哇！呢張卡唔怕跌㗎？邊張卡？相機嗰度嗰張夾住，好穩陣嘅咩？邊張啊？你相機嗰度啊？呢度啊？穩陣。哦，喺裏邊嘅原來。喺個。哦，即係你話嗰個呢個卡係。呢張卡啊，喺裏邊嘅。誒有個白色嘅套膠套。係。而家淘寶啊，呢個扣咗金屬㗎，成塊咁啊仲穩陣。呢塊都係夠成塊金屬。硬膠嘅都好。嚇，都穩陣㗎啦。以前咧係啲皮定咩咧就唔塞嘅。佢兩個佢就件衫好 sharp 啊。係啊，好靚啊！好沉。我呢個可以自拍嘅。哦，咁叻啊！咁先進啊！啊，可以。哦，咦？哦，有隻腳仔。啊，咁自拍。係喎。自拍又可以揸住。自拍。啊，咁樣攞開。咁容易嘅？佢係嗰啲。攝石嚟㗎。嗯。劉少奇我都睇下過。
啲錢點樣計？佢話：誒我未得閒計，今晚先計。我好今日慢慢計。慢慢唔急。好，我驚你唔記得啫。記得，我問你。嗯，得。